佢一日做14個鐘，一個禮拜做足7日，月入只係有4000零蚊。嗰日夾唔做就熱做啫，熱唔做就丙做啫。9蚊啊！佢哋每日就係靠執紙皮賣到嘅呢幾個錢為生。放天要打放嘅啫，而家個時間，你想點啊？更加有人要喺垃圾堆度揾飯食。香港而家月入少過4000蚊嘅家庭有18萬戶，佢哋嘅生活可以話越嚟越艱難。50幾歲嘅朱伯一直喺深水埗住。7年前佢做開嘅紗廠北移，之後就失業，後嚟先至揾到呢一份報紙檔嘅工。幾錢啊？5蚊。做嘢你肯定辛苦噶啦，4點半出嚟拆紙咯，即係入紙咯，入報紙咯。每日由凌晨4點半開始做嘢，一直到夜晚10點半收工，一日最少做14個鐘頭，一個禮拜都休息唔到一日，月薪只係得4000零蚊。朱伯話：而家經濟環境差，好似佢哋呢一啲低學歷又冇特殊技能嘅人，根本冇乜選擇。即係冇佢話呢個時間長嘅，即係年紀一大，要揾呢樣難㗎嘛，揾工做。以前揾工而家唔同㗎，以前大把嘢揾啊嘛。以前你揾乜嘢工你睇你做，啊？整斤蝦嚟，13餅嗰啲嘛，係啊。朱伯一家4口每日用喺伙食嘅錢唔可以超過50蚊。買唔起新鮮蝦，仔女又中意食，見到13蚊斤，佢耐唔耐都會買一次。買得用咁正。當嗰度揾食剩嗰個整別嘅食翻。我尋晚食剩㗎。冇個雪櫃通常都係空㗎。咁多包喺度嘅。雖然有2個讀緊中小學嘅仔女，但係朱伯話一家人習慣咗冇早餐食。一碗慳翻以前6蚊一杯。慳翻嚟仲18蚊㗎，而家學校最平，一餐飯18㗎。食剩呢又食翻。呢幾碟都係隔夜餸，買咗30蚊到。呢一餐食唔晒，今晚又會再食。除咗食要慳，其他開支都要諗過度過。全家淨係靠爸爸4000零蚊收入，以前2姐弟連一張書台都冇，佢哋都係趴喺張床度做功課㗎。阿姐咁趴，咁趴，用把呢邊咁啊！趴多啲隻都會好痛嘅。後嚟媽媽揾到一份臨時工，用咗500蚊買咗張新書台，等於佢1個禮拜嘅人工。木桶都要買噶啦，係咪有冇辦法咯？因為我都要行嗰個趴到呢度咗，我咪個搖搖咁咪佢捉下咯。可能爬得路嘅時間長，可能個姿勢唔啱咯。不過書台淨係得1張，12歲嘅熊仔只能夠將玩具同埋私人物件放喺床下底。佢希望有自己嘅櫃桶。塞咗啲利是錢喺入面咯，呢度。呢度有個罅噶，塞晒佢。佢哋租嘅板間房月租1200蚊，喺其他區好難租到，但係呢度嘅環境非常惡劣，
好多地方已經露出鋼筋，石屎隨時會跌落嚟。有個事啦，我食一上去嘣，我跌崩下嚟，呢磅啊，呢磅跌崩落嚟，成堂都要。曾經有人勸佢哋去攞綜援，以佢哋一家4口加上租金津貼，每個月起碼有1萬蚊。但係佢哋兩夫婦認為攞咗綜援唔可以做嘢，以後想再揾工就會更加難。何況自己仲未到最差嘅地步。你話窮，你行就係窮，你有條路俾下你窮嘅，你都得唔過人哋好啦，但係你又唔可以攞貢獻一次俾佢啲好啲咁樣。呢個真嘅説話嚟嘅。政府統計處最新嘅資料指出，深水埗係全港最貧窮嘅地區，入息中位數只係有13,500蚊，比起最富有嘅中西區少咗一半。而南昌街呢一帶就有更多人嘅入息遠低於中位數，朱伯一家就係其中之一。深水埗係貧民區，即係全部板間房多啊嘛，咪叫做貧民區啊。咁你自己希唔希望脫離呢個貧民區啊？咁有能力就最好啦，個個都係咁想噶啦，係嘛？而家睇而家嘅環境就好難，唔係佔你一個啊嘛。住喺深水埗板間房嘅熊仔，未做完功課就想約同學出街玩。不過同學似乎都唔喺屋企。喂，我揾三文啊！要攞走啊！要學喎。熊仔不斷邀媽媽俾佢出街玩。想入嚟跟住阿媽做咩啊？俾我出街啦！喺屋企唔好咩？唔好啦，好鬼熱㗎。屋企環境差，又逼又焗，冇咩玩具，更加連一個可以玩嘅地方都冇。做媽媽嘅當然明白熊仔點解唔想留喺屋企。呢個環境要差喎，有時我用做你唔做票咧，我要谷啊咁，都用谷皮谷。姐姐，要唔要啊？我都唔俾人去做功課嘅。你自己去。朱太冇辦法留個仔喺屋企，最後唯有俾佢出去玩。但係而家佢最擔心嘅反而係讀中1嘅女。佢話個女一返嚟就唔肯出房門，甚至好少講嘢。我現喺個環境影響佢嘅性格，而家變咗。變成點啊？變成即係咪拖累咧，唔接觸人啊，同啲人都唔溝通啊，咁唔傾偈啊嗰隻。到底點解啊？行街嘅時候，熊仔成日都會望住地下，原來佢睇下會唔會執到嘢。錢真係㗎？啊，執過幾次啊？執過幾次啊？啊，幾多錢啊？執咗？最高係20蚊。喺街上面流連咗2個幾鐘頭，但係熊仔仲未打算返屋企。行啊，我好攰啊！我唔想行啊，直情有時諗住唔想返啊。喺公園台度坐休息陣間嘅再返嚟。佢一直夢想有個舒適嘅屋企，一個廳3間房，有植物有月光，有機玩啦。出街玩咗1個下晝，熊仔始終要返去深水埗嘅屋企。雖然佢好想快啲搬離開呢一個環境，但係其實喺佢嘅腦海入面，自己屋企唔算好窮，有啲人比佢仲差。
唔覺得我自己好窮啦。點解？聽日阿爸又俾5蚊我，點樣叫窮啊？冇錢冇屋住啊，啲衫污糟啦。呢日係父親節，熊仔4點幾就跟爸爸一齊開工。佢覺得爸爸呢一份工好辛苦，雖然冇錢買禮物俾佢，佢仍然想表達心意。我愛我的窮爸爸。你係咪㗎？係啊，係咩啊？我愛我的窮爸爸。係咪真㗎？係啊。能唔能夠擺脫貧窮嘅生活，朱伯話就要靠下一代嘅努力。你就講你運氣嘅啫，講佢將來嘅時候識唔識做人？如果佢係識諗嘅嘛，揾到錢冇咯，連到我咪就繼續咁。